Do'stlar o'ynaylik, hech kim chetda qolmasin. Kelinglar do'stlar o'ynaylik, hech kim 大家好，歡迎各位翻嚟適時旅遊頻道，多謝各位繼續支持，請俾 like、share、follow、subscribe 同埋喺留言區留言，我哋會做得更加好。今集飛咗先講，我 Kenneth 阿偉同大家一齊品嘗新疆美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係阿偉。阿 Kenneth 今日想同你試下真正嘅新疆嘅味道啦。我平時食嘅烤肉啊，食嘅串燒啊，食嘅燒烤啊，味道都似差唔多咁嘅。但我成日聽你講啊，南疆味道好似係完全另外一個世界咁喎。今日就嚟試下，睇下有咩唔同。阿偉啊，新疆味道真係好唔同嘅。有啲旅程未出發之前，味道其實已經開始喺你心裏邊發生。咁奇怪，味道都係旅程嘅開始。我試試呢個羊肉串先啦。點解支簽咁特別嘅？哇，同埋喂真係好香喎，因為下新疆香水。你唔好亂講啦，呢個係紅柳烤肉。我講俾你聽啦，一斤紅柳烤肉嘅皮料，新疆嗰啲攤乾到爆，竹籤根本冇可能做，因為竹唔可能喺度生長。用鐵籤就熱太快，容易燙親手。咁點算啊？唯有就地取材，用紅柳啦。紅柳喺南疆嗰啲攤生命力簡直就係叫奇蹟。佢耐旱、耐鹽鹼、耐平瘠，劈咗又曬，再劈又再曬。你食緊嘅紅柳嘅香味，就係南疆沙漠嘅味道。你喺1號沙漠公路上面行走，左右係無盡金色沙海，風沙吹過嘅味道，呢種就係淡淡草木香。咁即係我而家就喺餐廳版嘅沙漠公路啦。咦，你話 Kenneth 啊，邊呢個係咪新疆版嘅咖喱飯？唔係，呢個係人哋嘅文化嚟㗎。呢個係烤包子。相傳係1000多年前，有一個食品嘅聖人，佢個名就叫做伊卜拉欣·艾利克斯拉木。伊布拉伊，你把聲大到啊，連塔克拉瑪干沙漠嘅駱駝都俾你嚇醒啦！邊呢條係咪叫大盤雞咧？喂，點解叫大盤雞咧？唔係個盤大啲，係份量大到你會懷疑人生。哇！你睇下呢個葉嘅色調，金金黃黃，就好似10月胡楊林咁。胡楊林嘅葉金到好似風度熟，開到300% 嘅飽和度。咁我咪變咗胡楊村子。你只不過係胡楊樹下迷路嘅人咋。後邊呢塊係咪美國隊長嘅品牌？南疆嘅手工全部都係咁，紅柳烤肉、烤包子、大盤雞、大螺、鴨子湯、鴨羅坑肉，食下你就會覺得自己已經喺南疆路上面行緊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南疆咧真係聽你講完之後啦，其實一個去完之後，我會覺得係點解我唔做啲嚟咯？而家嘅南疆車程已經唔會太長，因為南北天山已經打通，好多嘅路已經縮短咗，行程舒服咗好多。而且我哋嘅行程特別走1號沙漠公路，嗰條路係世界唯一直入塔克拉瑪干沙漠公路嘅深處。你喺車上面望出去，左右都係無盡金色沙海，呢一種震撼，你係一生都唔會忘記。Kenneth 咁其實啦，有啲貼心嘅提示啊，要提翻你㗎。咁去中國旅遊咁啊，第一樣啦，咪最緊要係充電寶啦。記住啦，充電寶一定要有3C 認證，如果唔係咧，就上唔到飛機，亦都可能上唔到火車高鐵啦。我唔係咁嘅。除此之外啦，亦都係啦，咁即係通訊啦，必須要啦。咁啊，我哋中國新疆網絡邊個會好啲啦？咁我上網 check 晒資料㗎啦。咁啊，之後我會提翻你，我會講翻俾你知嘅。Thank you， 阿偉啊，你今日嘅語氣好似多咗一份沉穩。
我就覺得真係好想去吳哥。好，你報我陪你行呢段旅程，你會變成人生入面最暖、最深刻嘅一段路。